貓，嗰日做乜咁甩咳啊？可能越心急越甩咳啩。喂，等先，我叫咩名？全名？3、2、1，邱燕紅。耶！我哋都進步咗啊！咁我想問，我哋今日嚟做咩㗎？係，今日就多謝大會俾我一個機會，喺邊度跌低，喺邊度爬翻起身，所以就邀請咗我哋班最佳美術指導。多謝。不過你放心，我已經問咗好多前輩㗎啦，原來好多美術指導都真係美食指導嚟㗎喎。咁就好啦。都係啊！我哋今年嘅香港電影咧，有好多經典嘅美食係全靠一班美術指導。係啦，冇錯，我哋有破地獄嘅合桃酥，仲有久別重逢嘅焦糖布甸。咁點少得城寨嘅叉燒飯啊？哇！叉燒飯喎，大姐，要問我？加隻蛋，有冇炭啊？喂，城寨嗰班有冇搞錯？你叫 Foodpanda 唔問過我先？唔好意思啊，唔食得嘢嘅呢度。你哋如果一陣攞獎，喂，林峰，伍欣龍，你哋如果攞獎咧，攞翻去城寨食啦，好嘛 ？OK， 留一份餐飯俾我嘛。OK， 好。多謝主席維持秩序。咁不如我哋而家一齊睇下5套入圍名單啦。榮獲提名最佳美術指導包括麥國強、周世雄，《九龍城寨之圍城》。鄧依妮，久別重逢。點樣叫你喎？真啊！麥子君，爸爸。姚漢文，破地獄。李健威，焚城。係咪啊？第43屆香港電影金像獎最佳美術指導得獎者麥國強、周世雄，得獎電影《九龍城寨之圍城》，恭喜晒！恭喜晒！今次係麥國強第3次奪得金像獎最佳美術指導獎，而周世雄則首次獲獎。呢個獎好開心，今日得到呢個獎。咁啊，《九龍城寨》呢個戲個電影對我嚟講，呢部戲好有意義、好特別。咁啊，同埋疫情發生，咁成個組別嗰個投入度嗰個非常好，所以呢個劇組令我好感動。所以其實好多嘢想多謝佢哋。咁但係正話聽完張繼聰先生嘅溫馨提示，精準啊，句句真誠，咁我都係縮短翻晒。多謝我哋嘅監製。即係幫我哋開行護航咁樣，咁啊，莊乾先生、葉偉信導演同埋彭玉林小姐，仲有我哋嘅當然靈魂人物鄭保瑞導演，咁啊帶領我哋，真係多謝你導演。咁啊，同埋我嘅